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我唔記得咗講咧，佢哋好似話班機overbook，所以咧要轉機咯。我唔知會坐咩飛機咯，而家。歐洲人多，你會唔會幕後配音或者配音樂？啲人會睇唔明咯，點講？因為有陣時去旅行有自己 friend 去啊嘛，咁佢哋都想留嗰啲回憶去拍下。其實咧，佢呢個都困難好多，都唔香強。嗯哼。睇人民表咯，唔識講意大利文。唔係啊，頭先都講得幾好。Ciao，我只識呢句啫喎。收睇唔開心，幫人有第二種 Room tour。哇，好暗啊！有一集就係咁樣。我第一次同咁多人一齊旅行，我之前有一次比較多人係中國嘅，識咗邊個？唔係好識，我都係後期先 join 㗎嘛。即係 like 我覺得會係旅行係幾開心啦。我反而中意度假多過中意周圍行。我都唔知行咗邊。如果我冇考過咧，我考過最難嘅，我最難嗰你有冇拉過？依家唔知去緊邊度，嚟跟前面。係咪有啲過場嗰啲嗰？會。喂，今日係呢個意大利嘅 Day 2係咪？通常我都會浸 key day 2咁樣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個意大利嘅 Lucca。啊係啊，我哋嚟嘅 Lucca，我都冇講過添。好撚嘢 YouTube 版。通，收。OK， 真係㗎！我哋到咗呢個景點啦，佢叫咩名啊？圓形廣場。啊，圓形廣場啊，好圓形啊佢，但係其實呢個角度唔係好圓形咯。我已到中暑啦要。你嘅靚仔嘅標準係咩人？即係譬如話，你覺得邊個明星係屬於10分？有冇睇過 John Wick 啊John Wick係10分？9左右啦，唔係，但係有啲人係會普通嘅。我覺得普通，係咪因為我覺得佢太老咧？可能係，其實都好老。我會覺得佢係有型咯。
即係男人味十足咯。我係比較中意歐洲面孔多過韓星日本嗰啲。車人優嗰啲係真係高分嘅。車人優係靚仔，但係唔係我中意嘅 type 咯。係啊，我 get 你想講嘅。佢太過白馬王子係啊啦。係啊。好超啊呢度！唉，終於食嘢啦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唔知點讀。嚇 Crystal Two 係咩餡？喂，太攰啫，手浸。點解會擺開心果？係咪嗰排好紅嗰個開心？係啊，嗰排好紅啊！邊個贏㗎？我個 friend 佢有夏威夷披薩，有 pineapple。哦 pineapple。 ，purple。佢呢個係蜜瓜，蜜瓜邊啊？邊但係我食到橙味嘅，點解？係呢個先橙。我食到呢個橙喎。咁呢個蜜瓜。食咩都唔知㗎。呢個食蜜瓜咯，都食咗啲。而家幾多點啊4分鐘嘅啫。喺沙灘嗰度起咗個泳池，勁奇怪。Thank you。哦，你嗰個係白汁嗰個係，我中意白汁嘅嘛。你中意紅汁㗎？唔係啊，我兩個都差唔多，我睇 mood 㗎咋。咁我哋你食住先啦。但係你嗰個有啲辣咯，唔知可能我食中個黑椒喎，黑椒味。係貴過。係啊，救命啊！哇，係喎，其實冇想象中咁熱咯，好大風咯。我要留俾呢個。我要留俾呢個唐藝瑤，我想留 melody 俾佢咯。或者烤豬兒都幾好。可以。輕鬆。輕鬆，我哋輕鬆第一烤咧。咦？佢係叫乜？哇！Hello Kitty OK 都。勁中一顆 Hello Kitty。OK。 OK 喂，中間隻 OK 啊。 OK 啊。咦？但係好似隻得音，呢隻好似得2蚊啫。我得2 U，我都係得2 U 翻，我都係得2 U 咁。去唱先。你一個大頭嘅。咦？點解佢唔得嘅？喂，棘住咗啫喎！得，咩嚟㗎？哦，布丁狗，我唔中意布丁狗。落埋睇，唔係，但係其實幾得意。Cheese。我哋而家諗緊買唔買呢啲酒啦。啱啱個店員話 the best 一定買 best 喎 beer 咯。一定買嘅喎，講真。而家即飲添喎。等你買啦。攞過嚟攞啲琴日個沙律師癲喎，臭啊！睇結晶嘅。豬肉呢單鋪都勁 level 咗落嚟啦。知喎，雞肉，我都知嘅。好似雞肉。
食撚完都唔知咩唔係啊，其實可能我到金浦大去。J K E 未見到。你哋知唔知咩叫 love language 啊？即係唔同方法去表達你嘅愛。不過我家姐之前咧喺交友 app 見到一個人咧，首先佢個字解係佢想講話 I'm simple，即係好簡單嘅一個人啦，跟住你打咗 I'm simple，試用咗呢個唔係最好笑，佢 love language 佢寫 Cantonese，即係點啊？At home, they are complaining now. They think it's a bad Swedish summer, and then it's about 20 degrees maybe, and quite a lot of rain. But when it's nice, it's a good Swedish summer. It might be 25 to 30 degrees, and very perfect. Not too hot. Not too hot, not too cold. OK 直接擺啦，影咗就擺。我哋準備去表演，所以而家執緊個頭。你整到有少少似動漫嗰啲髮型。唔係夾咗 shape 先嘅。跟住咧，你就抄晒上去啦。跟住要再搽泥咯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地方啊！我覺得呢個地方好靚咯，跟住係我係咪話乜咗？唔係係咪？我好似話點樣影都係靚嘅咯，呢個地方。然之後你話咩啊？我話咩啊？用點影都靚咯，係啊。好啊好啊，好，繼續影出邊。OK， 估下係咩音？係咪 D 啊？唔係啊，你爭少少咯。E C， 你都爭少少咯。C 係啱嘅。C 係啱嘅。C 係啱嘅。E flat C。啱。簡單咯。咁樣。K 啊嘛。OK 啊。3、2、1。然后这边左边人，手都定翻熱啫嘛。Okay. This is cold. It's cold? Yeah. Sorry. Me. Sorry. You too? Yeah. Oh, so sorry. Sorry，叮得唔夠耐。再叮型啲。有冇整過千行？好簡單。腳兩下，由頭整要整10個鐘。咁耐咩？係。好長。咩名？你計呢個 trip 都食過一次啦。喺人哋啲 friend 屋企咯。因為我中意整意粉嗰啲嘢，跟住啲肉醬有時成1盎 M&S 有1盎肉醬，啲40零蚊一大盎啦。但我覺得咁既然自己整啦，個醬都自己嚟啦，跟住街市買3蚊嘅麵豉油嘅炒啦，跟住又搞到，跟住整完個醬，跟住再烚個千層麵，跟住再鋪，跟住再攞嚟焗，好有心。不如好簡單，我真係整想慢慢鋪。
個醬好棘咯，同埋煎上面烚嘅時間好講究，所以啱啱嗰下咁撚快又係一諗定係成碟嘢負責就喺度喺雪櫃攞出嚟，叮翻熟，叮翻熱。前面就係我哋表演嘅地方。你睇下個阿伯，呢個係。